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Yan， 我係一個歐式同旅行嘅愛好者。自從上次出咗 LD Macrame Yarn 廁紙筒短片之後呢，引嚟唔少迴響。多謝大家咁支持睇我嘅片同埋留言，不論係好係壞，我都歡迎㗎。大家一齊交流下嘛。我見網上好多人呢都話想用 Macrame Yarn 呢去勾袋，覺得佢夠硬淨同埋挺身，但係又驚呢條繩太粗會勾到手痛。完成品又可能太重，唔適合整袋。既然係咁，我就決定咧冒住手痛嘅危險，親身試下，睇下整出嚟嘅袋實質上會唔會真係咁重先。未睇呢個實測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咧都做晒呢3個動作。如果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都希望你而家 subscribe 一下，支持下我，咁我就更有動力去製作更多有質素嘅影片啦。咁我哋今次咧繼續用上次喺超級市場買到嘅 Macrame Yarn。咁咧因為上次我用完咧係半嚿嘅白色啦，咁所以咧我會睇下依家需唔需要咧再開另外呢一嚿新嘅。咁另外我就買咗2嚿嘅黃色，咁今次我會用黃色做一個主要嘅顏色啊。咁我哋見到咧呢個 Yarn Label 上面就係建議用6mm 嘅勾針嚟到去勾嘅。咁其實我會建議可以6.5或以上嘅，係啦，因為呢一個繩咧都真係幾粗下噶，咁所以我哋就會用粗少少嘅勾針嚟到去勾咧，都 OK 嘅。首先咧，我會用鎖針去勾嗰個 foundation base。一開始咧做開頭嗰2行嘅 base 咧，真係勾到手指痛啊！因為條繩咧的確係比較粗同埋比較硬，要用多少少力。同埋因為要試個 design， 覺得唔滿意呢，我都拆咗幾次，由頭再嚟過。唔知係咪未慣用咩力度啦，重複咁試呢，真係手腕都痛。我而家呢就完成咗第4行啦，咁呢就出咗嚟係呢個樣嘅。但係第3行開始做呢一個3個長針嘅 pattern 呢，就開始覺得易啦，唔知係咪手開始覺得慣，知道用啲咩力度最適合，所以咧都開始越織越輕鬆啦。咁有啲人咧就問我，其實博欄有啲乜嘢技巧嘅？咁其實就冇乜嘅，我都係咧攞另外一個新欄啦，就打個裂咁樣啦，去到綁住佢嘅。咁最緊要我哋就剪走咗呢個尾啦，留翻少少嘅空間。係啦，咁剪走嗰個尾去就可以繼續織㗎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去到頭先駁線嗰度啦。就係咁啦，咁其實就唔顯眼嘅，咁所以其實望落都唔覺嘅。最緊要咧就係你綁緊啲啦，然後咧就剪咗佢頭先嗰個多出嚟嘅尾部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就係咁啦，完事者咧就完成晒呢一行啦。我哋個 pattern 就係會有2行嘅黃色。之後就再2行嘅白色，要注意嘅係，當你織到手背嘅時候，就記得停低休息下啦。雖然條繩咧比較實淨，但係咧勾出嚟嗰個型好靚，紋理亦都幾立體同有質感。因為我會咧用嚟代我嗰個 laptop 啦，咁所以咧我會用熱熔槍去到黐住呢一個手柄呢個 handle 嘅
位置啦，因為我唔想咧我個碌卜會跌啦，咁所以咧穩陣啲，我決定用熱熔槍咧嚟到去黐實佢嘅。最後咧我哋就會磅下佢積完之後咧究竟有幾重，咁睇睇大家咧接唔接受到呢個重量啦，連埋個手柄啦，啱啱大概490 gram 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擺咗落去我個鈎織袋入邊啦，咁咧真係幾重，因為本身我個碌卜好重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其實佢嗰個形狀咧都唔會話變形變得好緊要嘅，係啦，仲維持到佢嗰個形狀啦。咁不過咧，真係個手柄位咧就真係要用熱熔膠啦，因為咧即係如果你用普通嘅針線去到亂咧，好大機會咧都會好快甩。總括而言呢，用呢隻 Macrame Yarn 去到織袋咧，都有佢嘅優點同埋缺點嘅。優點方面咧，就係佢真係非常堅挺啊！織完之後咧，呢一個鈎織物嘅結構非常穩定，唔容易變形。另外咧，就係因為佢咧個線材夠挺硬啦，咁所以咧佢個花紋咧亦都立體清晰。最後咧就係覺得咧佢個耐用性都幾高嘅。呢一隻繩咧就唔容易鬆散啦，或者係起毛粒啦，都幾適合咧每日使用嘅。另外缺點方面咧，就係咧佢真係比一般嘅袋較重㗎，所以如果長時間咁孭咧，都會有少少負擔。另外就係鈎織嘅時候咧，需要嘅力咧都比較大，所以鈎織嘅時間比較長，同埋隻手都會攰。我會建議你可以咧繼續用呢隻 Macrame Yarn 去鈎袋嘅，不過可能咧織一啲比較容量細小嘅，譬如一啲小型嘅手袋啦、斜孭袋啦。另外如果你想鈎袋咧，我都會建議你可以用以下嘅線材。佢哋咧堅硬得嚟咧，亦都會係比較輕。最後我已經將織呢個袋嘅 pattern 咧放咗上去 Referee Store 上面俾大家購買同埋參考嘅。希望呢一個實測嘅分享對大家有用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